相信近排嘅城中熱話就係幾時做完愛回家，因為大家都頂唔順佢哋嘅 AI 係咪啊？嗨，各位觀眾大家好，我係堂兄，佢係堂弟，堂弟同大家打個招呼。大家好啊，我係堂弟，堂兄啊，你食唔食糖啊？唔使客氣，我建議你都係拍完嘢先好食糖。相信近排嘅城中熱話就係幾時做完愛回家，因為大家都頂唔順佢哋嘅 AI 係咪啊？或者係所謂 AI 係咪啊？咁我又想問大家覺得我哋嘅 AI 又點？有嘢咩後邊 OK 係嘛？睇唔到啊，綠色嘅喎，識咩啊你？呢啲個綠幕睇片嗰陣你就睇到噶啦。好，我哋講翻呢個AI 先 ，OK？ 相信喺近呢幾年，好多觀眾朋友，如果你係打工仔，會唔會遇過一種老闆就係整條片宣傳下啦，打動嗰啲9:16嗰啲啊，嗰啲叫咩啊 Shorts 啊 Reels 嗰啲啊，呢個時候打工嘅你可能會心諗，喂，我唔係嗰飯，我唔識拍片剪片，我搞咩啊？然後老闆就話得㗎啦，唔識用 AI 咪得咯，好簡單㗎嘛，幾分鐘整到出嚟啦。但係其實我話俾你聽，老闆口中嘅整一啲片出嚟，並唔係我哋一般認知嘅 Shorts 啊 Reels 嗰啲嘢。老闆要求嘅係叫做視頻，貧窮個貧。老闆睇開嘅係視頻，眼界已經比一般人窄，加上視頻係貧窮個貧，即係 low budget。對整片、拍片，甚至乎影相都冇基本概念嘅員工，又點會識得整一條視頻出嚟呢？係咯，上次我整咗條片俾個老闆，跟住佢又話唔係喎，佢話要爽啲啦，爽啲啦，多啲嗰啲剪影嗰啲 effect 喎，大佬剪影嗰啲都唔知有冇版權嗰啲嘢，咁啊好多飛嚟飛去蛇拎沙蘭嗰啲啦，跟住仲要話咧啲字唔夠鬼碼喎，佢要嗰啲甩字嗰啲啊，堂弟，我覺得你太認真啦，你份工以我所知做有36，唔做有36，點解要咁認真去整一條影片或者短影片俾佢咧？仲有你整出嚟嘅係短影片 Shorts Reels， 你老闆要嘅係咩啊？視頻。好，講翻先，頭先提出嘅問題就話城中熱話幾時做完愛回家嗰個 AI， 其實會唔會就係我頭先所講嘅情況之下產生出嚟嘅咧？即係我講佢哋嗰個 AI， 唔係我呢個。不過堂兄啊，話時話，你有睇過愛回家嘅咩？你講得冇錯，堂弟老豆豆，我一集都未睇過，只不過係近排炎上得咁緊要，我先去揾2單 post 嚟睇下，就係邊2單呢？講佢 AI 背景嗰2單 post， 真實嘅愛回家我係一集都未睇過嘅。我睇嘅呢啲所謂處境劇要數翻去就係可能係城市故事啦，同埋呢個香港8幾。城市故事我都有聽過啊，洗米華啊嘛，歌時的啊嘛。香港8幾咩嚟㗎？嗱，咁先講少城市故事，你略有印象啦。也許當時你年紀少係嘛？城市故事我最有印象嘅就係咩呢？唔知有冇錯啊？錯嘅話，觀眾朋友就嫌上我啦。OK， 呢排興嫌上。城市故事應該個背景設定喺沙田第一城嘅，或者河畔花園嗰頭嘅。所以我當其時睇呢個城市故事，我覺得哇，住沙田第一城定係河畔花園嗰頭嗰啲人呢，好似好有錢喎，呢家人好似都幾富有咁樣喎。然後當中嘅角色呢，我會有印象啲嘅就係做老豆嘅哥士的啦，我係叫佢哥士的嘅，或者做仔嘅洗米華。洗米華馬交嗰個洗米華就應該係叫做梁思浩，就好似近年無啦啦走咗去講鬼故嘅嗰個。講鬼故嗰個唔係鬼王咩？或者阿咪小姐咩？ No， 堂弟，你唔用個心去聽，你都用個耳去聽啊！觀眾朋友話俾佢聽，洗米華係咪講鬼故嘅 ？OK， 好啦，講翻城市故事先。咁仲有帶俾我個回憶就係嗰個音樂咯，應該冇記錯啩。噔噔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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跟住每次去完廣告翻嚟咧，嗰個畫面都係咩咧？由下面低炒上去嗰棟大廈咯，嗰棟大廈應該我頭先講嘅就係唔係第一城，就河畔花園咁樣咯。
然後如果再講翻香港百幾呢，我就深刻好多啦啲回憶，例如裡面嘅茂叔啦、何春茂啦，開銀禧小食店噶嘛，佢嘅伙計其實係有阿威啦，好似後期加入嘅阿威，即係阿鼎爺啦，咁啊仲有康仔啦，康仔係咪佢員工嚟？我唔係好記得，我淨係記得康仔成日瞓喺銀禧小食店個後欄裏邊打地鋪定瞓梳化咁樣，咁啊仲有日日喺嗰個後欄或者個點講啊？小食店入邊後邊嗰個住家嗰度有個鐵欄咁啊，順嫂咧日日都喺裏邊就洗菜啊、煮飯咁咯。咁啊，仲有就係阿茂叔個女阿平啦，阿平就係飾演一個係社工噶嘛。咁另外仲有陳積啦，陳積啊仲有好市儈噶啦，咁啊樣都講錢啦。仲有陳積個細佬係斌仔啦，係啦，斌仔啦。頭先戴眼鏡嗰個康仔啊嘛 ，OK。阿康仔仲有一個人設嘅，康仔應該係嗰啲文青嚟嘅，成日唔知道讀書定寫詩咁樣嘅。然後仲有飛沙走石定飛沙走賴嗰個郭吳欣啦，郭吳欣個秘書阿蘇小姐啦。然後仲有銀禧小食店外邊嗰條街咧，有時會出面攞外景㗎嘛。大致上係咁樣咯。香港百幾咁啊，唐兄啊，咁呢個香港百幾嘅劇情係講咩㗎？有劇情㗎係嘛？唔係好似我冇記錯，佢係做5晚嘅咁啊，所謂啲處境劇啦，好多時都係根據翻啲時事去做一啲題材嘅。我估佢係有拍全貨嘅，但係可能話例如今日係好 hit 講愛回家 AI 嘅，佢就可能我唔知啊，純粹估。咁可能嗰班人就去特別拍咗一集，翻去拍咗一集愛回家 AI 出咗先，咁知尋日拍嗰啲可能當做全貨，冇乜所謂時間性嘅嘢，可能會擺後面。我估係咁樣啩，因為佢裏邊真係好多都好即時下嘅，即係尋日出新聞嘅嗰晚或者第2晚佢會講。咁唐兄啊，佢當時有冇都用AI 當年又邊有 AI 呢？當年 CG 都唔知有冇。不過你唔講猶自可，講起啊把幾火。睇翻佢呢排被嫌上嗰個所謂 AI 嗰個背景 ，OK？ 我咁講啦，當年香港百幾嗰堂景呢，都好睇過佢今日嗰堂咩 cafe 啊，出邊有個維港嗰個景。老豆 AI 呢樣嘢邊有咁容易啊？你估真係你老闆噏一句，呃你一句，你係生到一啲滿意嘅作品出嚟咩？嗱，我哋就用翻佢張圖，隨便就用呢個 Gemini 去改一啲嘢，睇下改成點。結果你會睇到點解個公仔係得個公仔頭，個身體係人類嘅呢？然後背景啱啦，係變咗夜晚啦，但係點解成個畫面變晒卡通風格？呢個時候你又要重新輸入或者加翻一啲指令落去，話我唔要咁卡通風格，你幫我搞翻嗰個公仔頭變埋公仔身啦咁樣。其實成件事就係不停咁樣去修改、修改再修改，即係等於一個5歲比較唔聽話嘅小朋友，你同佢講甲乙，佢就俾丙丁；你同佢講 AB，佢就俾 AB 加埋 C 嚟。每做一個作品，無論你係一張相、一段片，片當然更複雜10萬倍啦。你要不停去改，不停去輸入指令，不停去教呢個 AI。重點你每改一次或者加你嘅指令，係要所謂額度或者金幣，即係簡單嚟講係要錢。所以今時今日，如果你係有要求地想透過 AI 做一啲你滿意嘅作品，無論佢係相又好，片又好，片當然更加複雜啦。除咗我哋唔好計時間成本，其次錢。最重要，你仲要識得餵啲乜嘢俾 AI。如果你有興趣知多少少啲 AI 整片啊、整相呢啲呢，我有條片介紹俾你嘅。呢個拍片呢個女子呢，我都睇咗好多年噶啦。佢呢條片呢，條 link 我會放翻喺下邊資訊欄。咁呢條片會簡單話俾你聽啊，點樣生成一啲背景啊，或者一段短片咁樣嘅。你睇完你就會知道呢件事唔係容易。同埋你頭先問到內容，佢真係有內容嘅。頭先我講咗啦，輕輕講咗係有啲係講時事啊，即係有時間性㗎啦。所以佢係有實在嘅內容，就唔係鬧劇咁樣。所以到今時今日幾十年後，我仲好記得一啲場景啦，或者記得佢哋每一個角色都好有特色嘅。我記到而家嘅。
例如阿茂叔啦，銀禧小食店老闆，我甚至乎記得佢個全名喺戲裏邊叫何春茂，係咪先？嗱，通常都咁樣嘅，好多時個開場都係咁樣嘅，都係郭五欣走嚟買一杯齋啡，嗱唔記得咗叫飛沙走奶定飛沙走石啊？你哋補充翻俾我啊，觀眾朋友。佢通常行入嚟咧，就攞住個大銀，飛沙走奶定走石趴喺台面。假設佢嗰日係好開心嘅咧，阿何春茂咧就會咁嘅樣啊，仆喺個收音機嗰度，唔係仆喺個收銀機隔離。佢成日有呢個表情㗎，阿茂叔。嗱，我做多次，咁樣通常有呢個表情，唔信你翻睇下。跟住佢可能會講：郭五欣今日咩事咁風騷啊？嗱，通常個開頭都係咁，跟住郭五欣就會講一堆嘢㗎啦。又或者係郭五欣咧擺低咗個大銀之後咧，伏喺個吧台前面等阿茂叔啊。通常唔係茂叔沖咖啡嘅，通常都係阿威嘅，就好少康仔嘅，唔知點解。所以我完全唔記得咗康仔嘅存在做乜嘢，我唔記得咗。阿威啦，咁阿威後邊整嘅。阿威係一個咩人咧？阿威即係今時今日叫鼎爺係嘛？李家鼎啊。阿威就係嗰啲憤怒青年嚟嘅。好啦，阿威喺度沖緊咖啡，咁佢聽到啊，伏喺吧台嘅洪良石喺度講啦，哇，洪生，我聽你講呢單嘢唔係好啱數喎，呢啲人真係要教訓下。跟住佢就攞佢膊頭嗰個毛巾劈喺台面，然後收銀隔離有道蓋，有道門可以揭開，佢就衝出去揭開道門，跟住就話：洪生，我而家同你教訓佢，即係膝頭哥唔食辣椒醬嘅呢啲人，係咪膝頭哥唔食辣椒醬？應該係咁，唔知個死字點寫，通常係咁咯。如果講到唔係店面銀禧小食店嗰度咧，裏邊就通常都係隔住個鐵欄咁樣嘅順嫂喺度煮飯啦。佢成日都喺度煮下飯、洗下菜咧，應該調轉嘅，應該係咁嘅，因為咁樣影過嚟嘅。咁啊順嫂喺度洗，跟住咧出邊咧咁有人就坐梳嘅，順嫂成日都會答住佢：哎呀，咪鬼我話啦，你點樣啦，嗰啲咁嘅嘢啊點樣啦，你咁樣唔得噶。跟住咧佢通常咧無論佢洗緊菜定煮飯，佢通常咧講下啲對白，假設佢有10句啦，佢講到第5句1、2、3、4、5咧，佢要唔使菜，佢行出嚟。跟住走出去，我聽到大家一齊吹水嘅。咁啊，斌仔就讀書同埋讀書咯。肥仔同埋肥仔咯。反而佢大佬陳積就個性格嗰個形象鮮明啲，好貪錢嘅，鬍鬚嘅，應該係做 sales 嘅營業員嘅。所以當年我睇咗呢個香港百幾之後咧，除咗對社工嘅朋友所認知之外，我當時覺得啊，原來啲 sales 原來都係奸㗎喎。陳積咁樣呢啲。即係當時咧，陳積冇好嘢噶嘛，永遠都係有着數就揾啦，永遠都係賺錢咁樣噶嘛。哦，原來做 sales 係要咁樣，同埋一定要留鬚，同埋日日都着西裝啊。堂兄啊，聽你咁講又好似幾有趣喎。仲有冇多啲角色可以扮下咁樣咧？香港百幾年。因為你要聽大把，我頭先都講呢啲幾廿年前，雖然幾廿年前嘅嘢。我一講出嚟，我開心，即係完全所有角色嘅立體化，企咗喺我眼前，就唔係而家嗰啲咁樣咯，係咯。仲有一啲角色嘅，我睇下有冇記錯啦。洪良石嘅老婆係咪韓瑪莉？呢個我真係唔係好記得。咁兩個牛生牛太啦，都應該係做壞人嗰班㗎，即係唔係極致壞嘅，即係唔係殺人放火嗰啲壞。即係如果套劇裏邊有壞人咧，即係唔計嗰啲茄喱啡做賊嗰啲，佢有時會有賊㗎嘛，有時會喺度大嗌咩出邊條街有人搶嘢啊咁啲，或者後巷咧，頭先講後巷嘅斌仔話有人喺度劏死牛啲。即係如果唔計呢啲咧，壞人應該最壞係陳積㗎啦，即係其實佢貪錢使館。其次就到牛生牛太咯，咁牛太就典型一個師奶咯，咁又好鬼貪小便宜咯，比起順嫂係更加貪小便宜嘅。牛生就好似堂兄啊，我突然喺度諗，聽你咁講，佢都有4、5個場景㗎喎，算唔算係大製作咧？同埋啊，如果當年有咩話 AI 係嘛，咁咪唔使咁辛苦咯，係咪？咁其實仲有冇外景嘅咧？算唔算大製作？我唔知啊，我唔知搭一堂景要俾幾多錢啊，係咪先？但係你話外景，肯定我答你係有。我最深刻嗰一幕啦，佢唔止一集嘅，佢有一集係做咩？最有深刻就係佢哋去唔知去野餐啊，應該係野餐定 BBQ 啊，是但一樣啊。佢哋去一個地方。叫做紅梅谷，
去到好笑，畫面好 funny。佢哋一班人搭車好辛苦咁，懶係好辛苦咁樣去啦，幾廿年前啊嘛。咁啊去到嘅時候，咦，紅梅谷喺邊啊？幾個人啦？我唔記得邊個，應該有阿茂叔順，應該有順嫂嘅。去到咧，前面個鏡頭影住啲修路工人喺度掘路，跟住掘路啦，啲泥一潑出上，跟住阿順嫂，哎呀，呢度邊度嚟㗎？咁嗰啲咁樣啊。嗰一集就話俾大家聽就係呢一班人想去紅梅谷野餐燒烤，點知去到真係面目全非啦咁樣，我好深刻嘅呢一集嘅外景，唔知點解。好，時間差唔多啦，咁啊堂弟仲有冇興趣聽多啲我講呢啲話當年嘅嘢咧？你講多啲啊！你講多啲，我想食糖。觀眾朋友又想唔想睇同埋聽咧？都想係嘛？但係我偏唔同你講，你係咪以為我話下集同樣時間就話下集講多啲俾你聽 ？No no no， 呢壇嘢有冇下集我都唔知。OK， 所以啦，去到呢度噏完剪片係咁。